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恆宇戰啲球。咁今日咧就嚟到華僑城喎嚇。咁啊唔係介紹單位咧，今日咧係嚟採訪業主嘅。咁呢個業主咧就係今年年頭啦，同我哋買咗套華僑城旺嘅一個二手單位啦，景觀非常靚仔嘅。咁而家咧就已經新屋裝修好啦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一睇一個新屋嘅環境啦，順便咧同業主分享下喺大灣區嘅一個生活啦，呢個肇慶大灣區生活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啱啱食完飯啦。就順便呢次上嚟咧，就想同阿歐生啦，同阿歐太咧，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點解會選擇喺肇慶買樓，或者係喺肇慶住落嚟之後嘅感覺。因為你哋咧都喺度住咗成一年啦，年幾啦。之前就最開始喺呢度租樓住噶嘛，咁然之後咧就揾到我哋機緣巧合啦，揾到我哋買咗呢層樓，然之後咧就而家住喺呢邊啦。之前都係冇買車噶嘛。最開始嘅時候，開始有買車就冇買房，係啦，買房哦，因為我識你之前已經買咗車啦，係啊，識你買咗車啦，買咗車先買樓，買咗車先買樓，係啦，因為喺呢度住都係住咗年半有多啦。咁從租樓啊到買樓，你哋個對肇慶嗰個感覺係點啊？好舒服咯，好舒服。其實真係最主要係退休啦。退休咁退休咧，咁其實我退休之前咧都係諗住翻去大灣區嗰度住嘅。係翻大灣區住。咁但係咧，我當時都未諗定究竟大灣區你知啦，咁多城市。係。咁而我自己最主要就希望嗰啲廣東話得嘅，我自己普通話唔少啊，廣東話得嘅。咁我個理解就係中山啊、珠海啊、肇慶啊呢幾個地方啦，咁樣。咁嗰陣時就撞啱有港車北上，咁港車北上上嚟，周圍行下玩下，睇下邊一度啱自己啦咁。咁我心目中心儀嘅三個地方嘅，中山、珠海同埋肇慶。咁咧一路揸車上兜經過江門啊、佛山啊，咁上到嚟肇慶，咦覺得環境好好喎，去新區嘅時候環境好好喎。咁睇下樓啦咁樣。咁我自己就希望穩陣啲，唔想咁心急，咁揾地方租咗先。租咗先係啦，咁我就睇呢個華僑城咁樣，佢呢度峴陽湖個 view 好靚嚇。咁我兩公婆都一坐低已經俾個 view 吸引咗，俾個 view 吸引咗。咁跟住就唔好買啦，租咗先啦，揾個租盤，揾個靚 view 嘅地方租咗先。咁一住就住咗一年，一住就住一年啦。係啦。咁樣一路租住落去都覺得好舒服咯。就住咗一年，然之後就遇到我哋，睇啱咗呢間，從一開始租房嗰時嘅感覺一樣啊。係啦，因為呢間房我記得你哋上嚟就係個感覺同租房嗰時一樣嘅，就係上到嚟好靚，好靚定咗喺度啦。係啦。有好多業主其實上到嚟肇慶都係嗰種感覺。包括好似你哋咁啦，我哋喺中山啊，喺珠海，其實每個城市都有唔同嘅自己嘅優勢喺度嘅。咁上到呢度，我覺得最大嘅優勢應該對於你嚟講就係個 view。係冇錯，同埋舒服啊！四周圍嗰個環境生活啊，好舒服。好舒服，係啦，空氣好。同埋一個讚就係因為我揸車，我好中意揸車，所以我未買樓就先買車，因為我諗住周圍去咁啊。咁我覺得新區呢度嗰個路面啊，各方面啊都即係好好，冇一般嗰啲城市咁亂咯。即係開車都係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嗰啲即係電單車啊之類啊，相對係比較少啲嘅。係啦，啲路又闊啲嘅。啲路闊啲。咁其實呢邊揸車都係好似我自己咁，而家揸開咧，去到廣州啊，或者去到比較繁華啲嘅城市咧，都係唔習慣嘅啦，已經係。同埋仲有一樣就係新區係一個唔會水浸嘅城市。係啦，因為揸車嘅時候通常內地係擺地庫，咁我都比較擔心浸咗嘅車，咁所以就都係揀肇慶嘅新區啦。呢個你哋住落嚟就有發言權啦，因為其實早呢2年都有發現過好多地方係會有水浸嘅。你其實包括肇慶、端州都有啲部分地方係水浸嘅。咁呢2年其實只要有水浸嘅時候，我都有出嚟拍片去介紹呢個新區嘅環境嘅。咁因為我嘅說服力咧，肯定就冇你哋住喺度咁明顯啦。咁新區講真嘅，佢經歷過呢2年、呢3年啦，都有大洪水嘅情況下，都係冇發現過有水浸。所以呢個都係好多業主買喺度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。係啦，咁可以放心啲。住喺度，你唔使擔心話，好似颱風天其實都唔需要太擔心。颱風都經歷咗啦，係咪？今年經歷咗加沙都經歷咗。咁包括好似我哋呢度都係封咗一個大玻璃啦，咁有好多業主其實佢有個概念咧，就係因為住開香港啊，就會覺得可能佢住海邊城市
就會驚成日驚颱風。咁嚟到肇慶咧，可能就會唔清楚呢個地理位置係點啦，就會經常問我話：我層樓個颱風天之後會點啊？咁你哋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呢個肇慶颱風天係有咩感覺啊？我發覺咧，好似呢度颱風比香港係少好多，係少好多。好多即係我哋又香港好多時咧，屋企人話香港又打風喎，即係睇啲新聞又打風喎，即係有早排咪好密嘅，一個禮拜一次，好密嘅嗰時，但係呢度冇乜咯。呢度就可能對於香港嘅颱風嚟講就係呢個位置啊，肇慶佢就係風大啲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就係風大啲。但係你話要真正嘅好強嘅颱風，即係橫風橫雨，香港都橫風橫雨，呢度冇見過。呢度冇咯，冇見過。風未冇，而且咧颱風天有個好處對於肇慶。就好似呢一排咁個天咧，傍晚特別靚，我有一個好靚嘅傍晚，然之後咧颱風天都唔會影響到呢個城市。你可以講佢係風會大咗嘅，但係唔會話去到好危險嗰種程度，仲係可以出街嘅。華家沙嗰度其實我都有諗住出嚟拍片嘅，因為呢邊咧我哋有幾戶啦，都係封咗啲咁嘅大玻璃。其實我都係好想俾大家知道喺內地如果想選擇封窗嘅情況下，會唔會話擔心呢個颱風嘅問題？咁你呢度咧就其中一間啦。另外九月城咧，我哋都有一間喺度嘅。咁當時我都係第二日啦，就上咗去睇。咁其實都係完全冇問題。你包括其實封咗呢個大玻璃，當時落颱風天啦，落大雨其實都唔會話有咩問題啦。都唔會話有放凍啊嗰種情況啊，應該冇嗬。當時我哋未搬過嚟嘅，未搬過嚟，咁都有啲擔心嘅。咁咪試過一輪好大雨，跟住後尾又打風又好大風嘅。咁我哋分別都好多時都我哋走過嚟呢度睇啊，咁 check 都冇問題嘅。都冇問題。係啊。嗱咁除咗呢個啦，咁之餘咧就仲有肇慶，其實就想好多人都想關心嘅就係一個醫療嘅問題。咁嚟咗呢邊，你哋有冇去體驗過三甲醫院啊，或者其他嘅咁嘅醫院嗰啲醫療嘅？多咯，人咁上下因為啱啱又頸椎啦，又打波啦，打波又試過跌倒啦，咁又睇過隔離啦，三甲醫院嗰間係啦，三院啦，係啦，中山三院啦，咁睇過針灸科啊、骨科啊咁都睇過晒嘅嚇。咁智能系統受醫管家。咁跟住又我跟住早排又嗰啲頸椎痛得好緊要。咁跟住都分別睇咗幾個醫生。鼎湖中醫院啦，睇中醫睇中醫咯，睇針灸同埋嗰個正骨，同埋正骨咯。咁另外就喺三院度做針灸咯。三院做針灸。係啦。咁我連去埋嗰個肇慶第一人民醫院端州係啦，端州嗰邊嘅骨科都睇埋嘅。咁都幾長手尾，醫咗成個半月，差唔多個半月。而家就好翻90%啦。90%。因為個壓治好似壓治神經線啦，都需要慢慢調理啦。係啦，咁呢度仲有即係手仲有少少麻痹嘅感覺啊，咁都要。而家我最主要就係個治療就已經冇去醫院治療乜啫啦，就聽個骨科醫生嘅建議就去游水。游水。一有時間一個禮拜游幾次水咁樣樣。游水平時喺邊度游得多啊？喜來登。係啊，喜來登。呢度去好近喎。好近啊！揸車5分鐘咯。係啊，揸車5分鐘。如果行路嘅話，其實慢慢散下步咁過去都 OK 嘅個旅程。行去就遠少少，要過條橋啦。遠少少係啦。咁我而家揸車唔使5分鐘，跟住全程冇燈。全程唔使好方便。好方便係。咁呢邊佢個成個醫療嘅感覺，你會覺得價錢啊，包括係啲醫生咧，其實同香港有冇咩分別？價錢真係冇得講。價錢冇得講。你照 X 光，你照個 MRI 300零400蚊咁 X 光又講緊100零蚊。同埋另外一樣好神奇嘅就係好快咯。好快。所有啲 report 出嚟咧，就好快就出個 report 俾你。我上晝基本上。而家叻咗啦，通常如果我知道要做呢啲咁嘅檢查咧，我就上晝去睇醫生。因為通常上晝睇完醫生咧，佢記寫紙俾你去照 X 光又好，照超 B 又好咁樣樣。做完之後咧，都查就有 report 㗎啦。有 report 俾你直接喺呢個電話度可以上去攞個 report 嚟睇。咁同埋你亦都翻去醫院嗰度咧，食完飯翻去醫院度編個 report 出嚟，咁跟住揾翻個醫生，佢又講解翻個 report 俾你，係好快，個速度真係好快。好快。好方便。快同埋好經濟。好經濟。香港嘅私家醫院嚟計啦嚇，又唔好同政府醫院，政府就係比較冗長啊，成個過程會比較冗長嘅。
人多，係啦，同埋你真係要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先可以去照，跟住你照完之後一段時間，你先至可以睇到有個 report 翻去覆診咁樣樣，非常之長嘅時間。咁其實叫做你而家住咧個時機係叫做啱啱好嘅，對於我嚟講，因為其實中山三院咧係講緊佢都算一間比較新嘅醫院，早2年嚟講咧，可能佢科室唔係咁完善啊，醫生咧都唔係咁多，但係隨住而家新區慢慢人多嘅情況下咧，我發現啊入邊嘅科室咧係多咗嘅，所以而家你哋而家入住咧去醫院啊，去體檢啊，做各方面嘅檢查咧，其實都會算係比較全啲咯啲科室啦，因為早期我哋其實都有去體驗過嘅，入到去咧可能係會有某些科咧係冇醫生喺度嘅，咁而家咧我覺得去到現場應該都係比較多診所，比較多醫生喺度助診咯。係有啊，有啲街坊都講過，佢早過我成年幾上嚟嘅。佢話三院初時佢哋唔敢去㗎，因為冇人啊，所以佢變咗定點個醫保定點咧，定咗去端州第一人民醫院咯，係啦，佢定喺嗰邊嘅。咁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我哋上嚟之後見到三院已經係唔係當時嘅模樣啦。而且人都多咗好多啦。多咗好多啦。我哋啱啱嚟嘅完全唔同咯。完全唔同啊！其實住1年，你已經好明顯感受到變化啦。我哋咧就喺度住咗叫做3到4年啦，應該。其實都睇住佢嘅變化，慢慢由成條馬路咧，基本上係可能夜晚開車啦，可能得10架車到啦。咁而家咧見到夜晚啲車逐漸都係越嚟越多㗎啦。包括日頭其實都見到成個新區嘅變化都係好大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哋我哋啱先講咗嘅就係一個選擇喺肇慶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肇慶嘅醫療啦。咁第三個就係平時你哋喺肇慶咧會去邊度玩比較多咧？好忙，好忙啊！因為我知你哋經常都見唔到你哋啊。忙得唔緊要。嗱，講嘅時候啦，雖然話退咗休啦，咁但係咧咁我哋都啲時間好多時就係如果要真係玩啦，我2、4、6去打波。2、4、6嘅上晝去打波，2、4、6上晝打波，1、3、5嘅上晝可以去喜來登嗰度游水同埋做 gym。游水做 gym。係啦，咁星期3嘅下晝咧，同啲街坊一齊有個普拉提啊，即係街坊會啊。好豐富啊！咁耐唔中我哋又話義工隊啦，咁有啲探訪啦，街坊會嘅探訪啦，咁基本上係可以講話係節目係好豐富。係節目好豐富。都係玩係。咁另外就耐唔中我哋就去下旅行啦，係啦咁樣咯。旅行嘅話，肇慶其實出發去，其實你哋覺得你哋係揸車定係坐高鐵？揸車。咁揸車嘅話，因為有阿歐生都要揸車啦。咁揸車其實你覺得喺內地，我從肇慶揸車去其他地方，會唔會話會有咩阻滯？因為有好多其實而家業主翻到嚟住啦，佢會選擇買車，但係會考慮一樣嘢，我架車可能就喺市內開嘅，我唔一定話會穿州過省。但係其實穿州過省，因為我知歐生有個好好嘅經歷啊！一買車第一時間係揸到去邊個位置啊？雲南一買新車落地，即時試下架車嘅性能，揸到去雲南。咁其實一路過去，你覺得嗰個交通啊各方面係點咧？好暢順，好暢順。嗱，其實我之前咧，我未退休之前咧，都有喺內地租車揸嘅，都知道內地嗰啲高速啊好靚嘅，係好靚，啲交通內地好靚嘅。咁但係租車就冇咁放心嘅，因為始終車 cam 啊各方面啊嗰啲嘢咧都唔係咁完善，即係嗰啲車 cam 叫嗰個咩？人事性係啦，唔係行車記錄儀，係啦。咁同埋保險方面啦，咁我如果自己買一架車咧，保險方面又齊全啲啦，咁個行車記錄儀又好啲啦，咁變咗自己揸車又會放心啲咯。即係一路過去，其實就同我哋平時揸車喺市內就叫做我哋係跨咗個高速啫。高速之後到咗去，即係我哋講外省啦，雲南。咁外省嗰邊嘅路況啊，各方面會唔會話同廣東省有咩唔同嘅？你到雲南嘅路況就嗱，廣東省就完全冇問題。廣東省完全都冇問題啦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話雲南嗰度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咯，係啊。其實而家中國好多嗱，當然啦，有啲路係仲係比較沙石比較多嘅，尤其是你雲南你上去嘅時候嗰啲山路係啦，同埋有啲落石嘅路咧，咁嗰啲沙石都係比較多嘅，係有嘅。嗰啲就係正常嘅。你預先都會知嘅，高德都會話俾你知。都會話俾你知。係啦，嗰啲就你如果你 compare 嗰啲路咧，就嗰啲路就可以話有少少你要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同啲城市梗係冇得比啦，係啦。
但係都冇問題嘅，冇問題，都唔難咯，都唔難困難係啊。嗱咁大家如果翻嚟咧，想喺內地嘗試下揸車咧，穿州過省都可以去試一試。因為其實穿州過省咧講緊，你只不過去體驗每個地方唔同嘅一個地方文化啦。但係講緊交通嚟講咧，就係一個車多同車少嘅一個問題啫。其他其實可能大致都係一樣噶啦。係。因為內地講緊而家啲道路發展都係發展得好好啊嘛。你從呢度無論揸車去雲南又好啦，或者去其他外省嘅地方，其實啲道路應該都係好靚㗎啦，我覺得。尤其是高速真係靚到冇得好，冇嘢好講，靚到不得了。高速係好舒服嘅，因為睇住個變化，我哋自己都喺度喺內地講生活咁多年，揸開車都知道內地啲高速其實每年佢都有變動都唔同嘅。包括而家講緊肇慶未來可能啦，講緊揸車我哋去機場，可能啲高速慢慢越建越好。我哋揸車去機場啊，去其他地方可能大灣區設一次性生活圈，我哋揸架車可能仲加方便。因為而家啲道路每個城市嘅同城市之間嘅道路都喺度慢慢接駁緊。你哋住落嚟咧，可能過多幾年啦，你會覺得揸車喺1個小時咧喺大灣區生活圈咧係可以接受，係可以實現到嘅。即係我哋揸車去而家肇慶講緊1個鐘可以揸車去到江門啦，可以去到廣州、佛山呢啲，你有冇去過啊？係啊，都試過啦。咁其實如果喺肇慶有架車嘅情況下，你就1個鐘可以去到幾個大城市啦已經。我個零鐘啦，其實個零鐘我都去咗好多地方㗎啦，清遠啊、佛山啊、江門啊嗰啲咯。如果你話去到韶關嗰啲，係2個零鐘。2個零鐘咯，係啊，多過1個鐘到。係啊，咁其實都冇問題嘅，都冇問題，2個鐘都冇問題嘅。咁買車方面有冇咩可以俾觀眾朋友有啲建議啊？冇啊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熟，我只不過唔係好識呢一樣嘢。咁我上到嚟就即係我喺香港揸開車嘅，咁但係我香港揸油車，咁上到嚟我係想揸電車，但係當時我又有啲驚嘅用電嘅憂慮啦，咁我就中間落墨就買個插運，可以電可以油，係啦，係啊，冇錯，有油有電都得嘅，咁樣油咯，就買個插運。咁跟住就去比亞迪啦，去比亞迪4S店嗰度睇，咁啊揀咗架 SUV，咁跟住啱自己即係自己中意 SUV，高身少少同埋大少少啊，諗住都係穿州過省方便啲啦，咁樣樣。咁其實都係好隨緣。而家插電都應該都方便啦。都方便嘅，都方便嘅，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插運嗰個電容量唔多啊嘛，咁變咗其實我差少少係 O K 嘅啦。差少少 O K。通常如果我上高速主力都係行油。行油。係啦，上高速主力行油係通常都係自己喺翻市內走嚟走去咧，就會充滿電佢咯。不過啱嘅，你呢個選擇，因為如果你中意穿州過省揸車嘅情況下，你買架純電嘅情況下咧。可能我哋去一個城市就要預多1個鐘或者2個鐘嘅時間，就係俾佢插電嘅。大家運能咧就唔需要呢個問題啦。不過又聽最近有啲街坊講佢純電嗰啲，佢話冇問題啊，佢都係照咁去啊咁樣。都可以去嘅，只不過可能大家可能5個鐘嘅車程，中間佢個電如果差唔多用晒，佢就要多食飯嘅時間。係啦，因為邊度休息下食個飯再叉下電啦。係啊。但係都係方便嘅，因為而家我自己都係揸架電車。好多時候就。好似春節啊，或者係大型節假日，好多人會擔心話我上高速會唔會叉唔到電？其實而家好好嘅辦法解決嘅，高速叉唔到，我哋就可以臨近嘅城市落高速再叉。喺酒店咧都有得叉。都有得叉，係啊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佢整體嚟講，成個喺肇慶個感覺應該都係好滿意係嘛？好滿意，好滿意。我啱啱呢2日先同我太太先同我講，喺度開心過喺香港，即係個生活啊，個生活好比較多姿多彩。多姿多彩，係啊。我感覺係幾好，因為呢邊你個空氣環境真係叫做係舒服嘅，係好多城市比唔到嘅。即係每個城市有自己優勢，但係肇慶你可以講佢人唔算多，唔算繁華，但係咧佢嘅優勢真係空氣，空氣係最好嘅。佢呢個空氣嚟到好多，包括我哋自己嘅屋企人嚟到呢邊都係覺得好舒服。係包括好似你啱先講嘅，點解會選擇呢度買呢層樓，同點解會租喺呢度？好多業主都係同你哋一樣嘅一個經歷嘅。中山、珠海，然之後睇到最後，好似我退休環境就係需要啲景觀比較靚仔啲㗎，空氣環境好啲嘅地方。咁住落嚟其實整體嘅，包括呢邊嘅人啦，生活其實。好似啱啱講嘅，全部都係講粵語，其實都係好方便交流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佢哋用廣東話同你講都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係啊。因為之前有粉絲問我哋啦，即係啲觀眾朋友啦，佢就問我，其實肇慶我哋醫生啊，
包括我哋出去買嘢啊，好多地方嘅場合係咪我哋用廣東話都可以行得通？可以，係都可以啊。我覺得喺肇慶用廣東話嘅場景比喺中山珠海仲更加多。係即係其實你淨係即係淨係識講廣東話嚟計咧，喺肇慶生活都完全唔會有問題啦。唔會有問題。但係我哋即係可能我哋自己識少少啦，去旅行去成日都用下普通話啦，係用啲國語，係啦，普通話，普通嘅普通話。咁但係就算唔識，你完全用廣東話都唔會有問題。唔會有問題。係。OK，咁今晚咧就好多謝阿歐生歐太啦，就請我哋食飯，因為咧呢間屋即係我哋都叫做大家係有緣分嘅，可以合作到去買到呢間屋，然之後咧交俾我哋去裝修。咁成個裝修你哋覺得大概嘅幾多分啊？我哋嘅裝修。哇！如果10分嚟計，我諗起碼都即係我哋嚟計咁10分要嚟。多謝。因為我哋當時都係咁講嘅，最開始識到歐生就係諗住話買完呢層樓之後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俾我哋去裝埋呢間屋。咁多謝歐生俾我哋機會啦，然之後仲可以而家上到嚟去同歐生去做採訪啦，仲可以上嚟介紹到間屋。咁成間屋咧，之前我哋都有拍過片嘅，即係之前我都有拍過片。咁而家咧就歐生係正式住咗入嚟啦。咁咧都希望你哋喺度啦，大灣區退休生活越住越開心，越住越後生。多謝。OK，咁今期咧就多謝歐生歐太同我哋上呢個節目去分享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好多謝你。拜拜。